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常樂遠餐 channel。我叫嘉良，大家可以叫我做邱師傅。我係註冊護士黃姑娘，我係註冊社工黃姑娘。邱師傅啊，護老者想學整軟餐，除咗過嚟上堂之外，仲有啲咩途徑可以令到佢哋學到識得點樣整軟餐呢？護老者照顧屋企人已經好忙㗎啦，所以我哋製作咗一啲軟餐嘅食譜，同埋一啲軟餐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照顧者可以通過一啲簡單嘅途徑睇到啲 channel，同埋跟隨呢個食譜喺屋企都可以自我學習製作軟餐，咁就唔受地方同埋時間嘅限制啦。如果大家喺自學嘅過程入面咧，即係遇到啲咩困難嘅，不妨打電話俾我哋啊！我哋咧都好樂意同大家交流嘅。咁當然最好嘅當然係參加我哋嘅實體班啦。我哋咧不定期都有啲唔同嘅工作坊啊，一啲教學嘅即係活動，好歡迎大家參與㗎。除咗常樂遠餐頻道可以俾大家了解製作軟餐嘅小貼士之外，當然唔少得邱師傅嘅型男廚房頻道啦。即使喺屋企，亦都可以睇住相關嘅片段，跟住去整軟餐，推廣返同桌共食嘅理念。今日嘅分享完畢啦，多謝晒邱師傅，我哋約定大家下次見，拜拜。